你準備，我哋準備，夫婦啊，我哋準，我哋準備，將軍澳，到咗海天進會嘅停車場，佢有分商場同埋住宅嘅停車場嘅。咁記得揀啱入口入啦，喺綠色牆呢邊入嘅商場嘅停車場嘅話，呢、這個商場咧好多店都未開啊，嚟緊就應該有好多好多食肆嘅，但係暫時就得幾間餐廳開咗咯。我哋今次咧就食網上狗友推介嘅德國餐廳，唔該唔該。坐室外位，不过佢有风扇又有盖遮住咁嘅。咁就望住草地，连海景、远海景。好彩我入咗片。18元就有埋餐汤同埋甜品，沙田都唔差，沙田都唔差嘅。啲嘢就几好食嘅，个意粉同埋饭都好食，但系就份量太少咯，非常少。呢度啲 lunch set 就唔係太飽嘅，所以就建議一定要加18元轉 set 咯。甜品都好的色啊！呢個商場都幾好嘅，咁佢咧就有一個咁嘅有蓋露天位啦，咁就連貫咗好多間嘅餐廳，所以我相信咧之後開齊曬好多間餐廳都可以大狗狗嘅室外位置。咁呢個 Ocean Port Walk 咧，就可以俾狗仔落地行嘅，拖翻绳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先见到有只大狗仔度。好得意啊！呢、这个可以俾狗狗落地嘅商场，比想象中大喎。楼下嗰层咧，就大部分嘅餐厅都开晒啦。楼上嗰层就好多都装修紧。餐厅消费满一定嘅银码咧，就可以免费泊车嘅。商场出边咧有一条好长嘅彩虹跑道，可以俾狗仔跑。